多嚟 sit 啊，坐低先。hand 唔係叫你 hand 啊，坐低 sit 多嚟。等陣先。係第一，佢唔係叫多尼，啊，唔係叫多嚟咩？佢叫 Bambi。第二 Bambi ，sit 咧就唔係咁樣叫嘅。係好多時坐咧，嚟慢慢教我先。好多時咧，主人都會叫佢 sit 係啊 sit sit 極都唔 sit 係咪？但係可能佢去到第5次，佢突然間 sit 咗喎，或者第10次佢突然間 sit 咗。佢學習到嘅 sit 就係 sit 10下嘅 sit 就等於我要坐低啦。吓，咁點算啊？咁點算咧？我哋要等佢第一下，譬如佢唔識 sit 嘅，佢未識 sit 嘅時候，我哋要捕捉一啲佢會 sit 嘅時候，係咪？等佢坐低，當佢坐低嘅時候，你先至俾一個指令佢 sit。如果佢已經識 sit 啦，譬如 Bambi，佢想坐嘅時候，Bambi，佢望住你係咪？係啦，望住我 sit。哦，係啦，當佢坐嗰下嘅時候，你先俾一個指令佢，等佢習慣到坐嗰下係 sit。哦，你真係覺得係應該要等佢將會去 sit 嘅時候咧，你就引導佢坐低埋之後，你先嗌 sit 呢一個動作。係咁你就知道哦，原來我坐低呢個動作就叫 sit 啦。係啦，哦，跟住你慢慢練習多幾次嘅時候，佢先至知道哦 sit 係等於坐低，而唔係不停咁樣要求佢 sit。第10下嘅時候，佢可能坐低，咁佢就學習到你要講10次之後先叫 sit 啦。先啊。明白啦，係啊好，又學到嘢啦。